發放嘅時候，喺柯同學隔離個位嘅櫃桶入面發現咗一份爽報。學校一早禁止同學攜帶爽報返學校。仲有邊個大膽？你同我站起來！冇人影啊嘛。好，而家拿呢張紙出嚟，寫低你我係違規同學嘅名。投票結果前3名。我同學，你做咩企晒？你憑咩叫我哋懷疑自己嘅同學啊？就憑我哋老師，你而家用咩態度同老師講嘢嚇？冇錯啊，你的而且確係個老師，但係你真係一個爛人，頭條嘅爛人，你有冇玩嘢啊？喂，老師玩嘢啊？唔係老師，對唔住。你兩個諗中人物企，班長係見到當堂。人生不得已係十常八九，嗱換句話咧，人生之得意咧，只不過係十常一二嘅啫。睇嗰啲啦，冇眼睇。你問咩㗎啦？有腳咯。我多啦，係唔會背叛自己同學嘅。老師話：如果查唔出隻鑊就係你咩？既然你咁講，我唯有直接同老師講，你要咩呢隻鑊㗎啦。咪住！諗下，為咗令同學明白到咧，做錯事係一定要接受懲罰嘅。我柯南唯有臨危受命啦！你而家邊個俾辦好事啊？ sorry 啊。呢一份就係琴日校工揾到嗰人爽報啦。哦，係啊。你兩個喺度搞咩？我冇，老師叫我監督住你啫嘛。咁你咧？我硬腳咯，順便睇下你查違規話查成點啫嘛。每個人都有機會講大話，但係咧呢份爽報唔會。佢淨係識講真話嚇，報紙都識講嘢，梗係啦，聰明人先識聽㗎嘛。嚟啦，話俾我聽，你嘅主人係邊個啊？喂，你小心啲喎。哇，不得了！喂，你發現咗啲咩啊？發現咗啲嘢啦。咁到底發現咗啲咩啫？想講啊，但係阿仲啊冇辦法，我聽日先同你講啦。呢
經過柯南琴晚成晚嘅推敲咧，所有嘅謎底已經解開咗啦。嚇咁犀利？即管過嚟聽下，我唔信啫。你睇下，佢呢一度有少少粉筆碎，好似係喎。咁又點啊？呢一個位咧就有少少媽咪麵嘅味精粉，真係媽咪麵嘅味精粉喎。咁又證明咗啲咩啫？爽報上面有粉筆碎，即係代表嗰個人曾經掂過粉筆。嗰個人掂粉筆嘅人，除咗老師之外，就係值日生。呢個禮拜值日生有兩個，第一個係博喜。媽咪真係好味啊！而第二個咧就係和仔。唔關我事啊！我咁啫嘛，佢兩個咁中意食媽咪麵啊，啲媽咪麵味精粉都證明到邊一個違規同學啦。係咯，你平時嘅觀察力咧就實在太差啦。冇錯，雖然佢哋兩個都好中意食媽咪麵，但係博起佢食媽咪麵係唔會落味精㗎。咁即係話違規同學係和仔啊？咁但係和仔有潔癖嘅喎，每次當值完都會去洗手，應該唔會留低啲粉筆碎㗎。可能係佢嗰日嘅洗手啫。咁但係和仔平時連行我都唔想，點會睇爽報啊？咁可能係鹹網嘅內容咧就太過刺激啦。和仔佢咧就仲未夠水準，佢一定頂唔住啦。所以咧要睇住爽報先，循序漸進咯。但係，哎呀，你成日都扮嚟扮去，嚇住晒。真正違規嘅同學唔係佢哋兩個係邊個喎？唔通係你咩，大佬？係啊。嗱呢？你搞啲咋？我冇搞嘅，真正違規同學就係我。冇可能嘅，點會咁㗎？你又唔係值日生，你又唔中意食媽咪麵。似啊，上數學堂嘅時候，第一版有一條數，啲粉筆碎擺嗰時揩到嘅咯。至於啲媽咪麵粉，和仔喺個台面倒瀉一包媽咪麵粉，所以。咁你琴日點咗佢啊？唉，你唔好睇我硬硬腳，好似好輕鬆㗎。我平時份人朝朝夕夕，上堂又偷食朱古力，已經俾人記咗2個缺點啦。如果而家再俾人記多個，就要記少個㗎啦，實俾屋企人鬧死啦。你真係慘。真正違規嘅人係我啊！唔係啊，老師啊，其實咧。殺他！老師啊，其實真正違規嘅人係我啊，要罰就罰我啦。唔係啊，老師其實。你兩個啲嘢唔好再搞啲，老師一睇都知真正違規同學係你啦。放心喎，老師唔會罰你，你幫我寫下真正違規同學，就唔好再罰啦，知唔知啊？老師，對唔住啊，我琴日仲攞報紙掟你。哎呀，我咁快，上大啦，上面真係太多啦，我成日都以為只係我震動。唔係事，咁多就算啦，老師冇話你喎，其實我都係咁啱啫，嗱，雖然太多，用咗教官個方法啫，而家冇人會咁講，我同佢講我啱啱經過咋。怪唔得老師琴日咁講啦。不過話時話，老師啊，我啲嘢其實我一直都唔好明啊。其實爽報嘅鹹濕內容功能好多啫嘛，點解學校唔理晒嘅？嗱咁嘅，我嘅宗旨咧係為學生建立一個健康嘅校園嘅，咁健康一定係指身體上同埋
着眼於心理發展上，確定上學生嘅心理成長先有保護點相關嘅措施啫。仲有啊，講到健康校園，我覺得師生相處融洽，同學之間相親相愛，互相幫助，都係校園入面嘅一種健康嚟㗎。冇錯啊，啱晒啊！